yeah，AK Hello AK， Yeah，oh yeah， Oh yeah Hello 嚟啊 ，Hello，你而家係咪搞緊你隻專輯 The Trip 同埋你一個咧 The Game of Life 嘅 Blu-ray 咧？我已經搞好晒啦，係嘛？都搞好晒啦，所以我依家其實我嘅工作部分其實就係完成晒㗎啦，喺依家係辛苦嘅係後期嘅同事。哦，咁我哋要慢慢講啦，即係未出街係咪應該呢個碟？係，依家就預購咗啦，11月底就會有實體嘅碟就會到手噶啦。然後其實今年專輯入邊有6隻歌啦，咁啱啱去到叛逆動物就係已經出現咗4首歌，咁仲有2首歌咧就會係碟之後就會喺串流平台都會可以有得聽噶。都上埋架嘅，但係未必可能係當接派台咁樣啦，係一個 side cut 咁樣，大家中意就上網聽㗎嘛。係啦。哦，跟住咧，通常呢啲 side cut 咧就係 fans 最中意嘅，又會叫你下次唱啦 ，live 要唱多啲啊，或者講呢2首歌係叫做《愛應該怎麼辦》同埋《鎖》。嗰度有一隻都係我自己私心㗎。係咩？邊隻先？你估下，俾你估下。鎖。有一隻係我寫嘅。鎖寫添啊！我都估係鎖。唔係啊。係啊，2分1機會啊！嗱，呢個就係咧，即係聽專輯嘅呢個好玩之處，係咪得到驚喜啦？到時拉隻碟嘅時候睇到 credit， 咦？點解江業生呢個名字出現喺呢個 credit 嗰度咧？就係咁樣啦。你得到個 demo 未？我想問，即係隻碟嘅 demo 你得到未啊？我望過一次一個，即係嗰個質地係唔係 final 嘅，即係有個 demo 嘅樣睇過。即係設計師就咁砌出嚟俾你㗎。嘢都係啦，佢係未 final 嘅版本都睇過一次。哦，嗱，即係未係一個真實嘅專輯，但係你自己拎起手嘅時候感覺係點先？終於有自己第一張專輯啦。我覺得好夢幻啊！成件事由去構思去到最後一碟，終於出世有一個實體版。我覺得好夢幻，即係去到今年出道第7年，上年開過第1年自己嘅個人演唱會，喺歌手嘅路上，好似慢慢將一啲以前好想實現嘅一啲願望簡仔，都逐格咁慢慢好似打咗個剔咁樣。咁所以佢真係好似一個 BB 咁咯，係喺呢幾年嘅努力，然後同監製同填詞人嘅心血，然後一齊去做出嚟。我反而好好奇咧，明明呢個係咁 dreamy 嘅旅程，點解最後尾都會揀 The Trip 呢個字去做呢個 album 嘅名嘅？因為我覺得呢幾年走落嚟呢一個旅程都係大家陪住我一齊去成長。咁呢個旅程其實仲有好長嘅路行。咁佢呢個專輯即係我嘅人生嘅第一隻，希望啦嚟緊一定會仲有更加多嘅機會開 show 又好，或者可能出第2、3、4、5、6張專輯。咁我覺得呢一個係我嘅旅程嘅其中一個好大嘅一個章節同埋一個開始。咁所以我就用 The Trip 呢個名。係，我哋見到咧嗰個文案所寫就係一趟好似煉金術咁樣嘅旅程啊。同埋今次呢個大碟去影嘅相啊，我哋同Pazu 啦，就係我專輯嘅同我一齊做呢個設計師概念嘅設計師 designer。咁我哋就最後 come up 咗，我哋想用煉金術呢個題材去做呢個碟嘅其中一個主題，因為我呢隻碟其實今次講好多題材都係關於愛情上方面嘅題材，包括冇 plug 嘅嗰2隻鎖同埋我應該怎麼辦都係。咁我覺得我喺呢一行好多唔同嘅面向都好似入咗嚟都好似好多唔同嘅試驗，譬如做戲又好啊，唱歌又好啊，或者拍綜藝都好，做好多嘢都好，都係一個好多唔同嘅試驗。咁我覺得好似一個煉金術嘅一個過程，同埋即係唔知大家有冇睇呢個鋼煉啊嘛？係即係入邊有一句嘢就係話所有嘢都係會等價交換嘅，係一個煉金術嘅一個基礎。我今次呢隻碟其實講好多嘢都係關於愛情一個題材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偏偏愛情呢樣嘢就唔係等價交換。佢當然可以係你付出幾多，對方都會出翻幾多俾你一個等價交換啦。但其實都可以唔係噶嘛，即係你付出100%，其實對方你得翻嚟嘅回饋，其實可能係未必100%喎。喺愛情上啊，或者感情上。咁所以我哋最後就 come up 咗用呢一個煉金術成為我哋今次呢隻 The Trip 嘅大碟入邊一個其中一個主軸同埋一個大主題咯。我哋見到咧有啲宣傳相咧，即係暫時未見到實體啦，就係即係網上面你哋嗰啲 design 圖片咧，見到 Pazu 係要你練到一身好肌肉啊！唔係，但係健身就係咁樣噶嘛，健身就係你俾幾多能力落去，俾食幾多嘢落去，就換翻幾多肌肉翻嚟噶嘛。呢個都係我真係盡做俾佢啦 Pazu 因為嗰段時間我比較瘦啊，咁我話我能夠露嘅都真係唔係好多。我拿呢件衫俾佢睇，
我話我窮淨淨得翻呢6粒嘢嘅啫，我盡量將呢6粒嘢操得好睇俾你影，所以就得到呢個效果，最後喺個碟度大家會睇到嘅。係啦，所以嗰個碟今次會有2個版本啦，有一個叫普通版嘅就係一隻紅色同藍色嘅版本啦。點解會揀呢2個色通呢？我覺得呢2個色通係一個好對立、好極致嘅顏色，即係紅同藍，大家都會見到大家係好似好水火不容咁樣。但係我覺得其實佢哋2個加埋一齊，其實都好靚。所以我就將大嘅一個普通版入邊都分咗2隻顏色，同埋紅色同埋藍色會有2個唔同嘅封面。然後黑色嗰個特別版咧，嗰隻就係我稱之為係打開咗呢個真理之門啊！入邊嘅相啊，各方面係比較性感啲嘅。哇！唔好意思喎，你都影埋啦，索啲正。唔係我係諗緊有啲咩字講出嚟好啲啫，係啦，係比較性感啲，然後係比較符合到大家嘅嗰個婦女嘅嗰個滿足到啦，總之係嘛？心眼嘅可以 ，yes。總之咧，同埋呢一個就係超限量得1016套嘅啫喎。你自己冇乜抽起咗你嗰啲嘅 lucky number 啊，中意嗰啲 number 先啊？係啊，各方好友啊，譬如監製嗰啲咧，都已經留起咗啲 number 㗎啦。所以特別版1016隻咁，當然我自己都留起咗2隻啦。咁1016隻入邊，咁我相信都至少仲會有1000隻喺個市面度係會流出俾大家，提供俾大家嘅。嗱，暫時咧就未見到呢啲咧好性感、好多即係好多肉啊嘅相片之後咧，但係喺呢個 MV 咧都有露少少喎，見到叛逆動物嗰度喺件衫裏邊都搣開少少俾大家睇咗少少喎。係啊，我因為知道大家始終能夠想睇清爽少少嘅時候，都想睇我哋清爽少少嘅。咁我就離遠少少路啦，因為都喺對面樓度，你見到喺個 MV 度都喺對面層樓度影落嚟嘅，係老得嚟都俾少少底線自己啦，咁就唔使太 close up 嘅，太 close up 怕醜啊！但係都配合呢首歌係開心係啱數嘅，即好似開 party 咁樣啊，叛逆動物開一個派對。其實呢首歌最主要係想講點樣去能夠更忠於去做一個真實嘅自己，因為嗰個時候一定係自己最自在、最開心嘅 moment。咁當然啦。你最真實嘅自己，如果係比較差、比較壞嘅話咧，咁就最好就隱藏下啦。咁如果係無傷大雅，同你最熟嘅朋友一齊嘅時候，咁我覺得咪不妨攞你最真實嘅一面出嚟睇當下，然後好 enjoy 嗰個 moment 咯。因為有時我覺得我自己係入咗行之後啦，好多時候好多唔同嘅場合，你都要顧住一啲嘢啦，唔知乜嘢啦，但係你就要顧住一啲嘢，所以你就好多時候你都唔可以好自在去做翻自己，係啦，好自在咁做翻自己。所以我呢首歌其中一首歌係講點樣去愛自己多啲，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對自己嘅一個愛嚟嘅，我覺得，即係你有幾愛你自己，去幾點樣去同你自己去溝通。喺呢一個 moment 度，其實我係有啲唔自在嘅，但係唔自在嘅位喺邊度咧？我點樣可以令到呢個唔自在嘅位，然後變得舒服咧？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需要同自己嘅一個長時間嘅溝通。我自己都學習緊，即係點樣喺一啲我覺得喺唔舒服嘅位置上，但係又可以用一啲其他方法去轉化到，令自己明白到當刻就算唔舒服都唔緊要，但係可以俾自己去經過呢個心情，然後去慢慢去調節。咁我覺得係呢首歌其中一個，雖然佢睇落去佢好似好 playful， 但係其實佢內在係講緊呢一個意思咯。係呢個有冇同陳詠謙溝通到個歌詞內容想寫啲咩嘅咧？有啊，都係一個邊爐嘅時候，我哋就諗咗呢一個題材出嚟。因為同上次 Love Is 心死都係，我哋每一次 come up 一個題材，我哋就會打一個邊爐，跟住就我哋嗰次做咗呢一隻歌半夜嘅時候，就我哋食完呢個飯就話，心死同埋 Love Is 都講咗，用另一個方向講咗啲關於唔同嘅愛情題材啦。我覺得呢首歌可唔可以講一啲關於點樣去同自己溝通，或者係愛自己，但我又唔想好講到好勵志，大家要堅強，大家要振作，大家要奮鬥，我又唔想去到咁單向嘅正能量。咁我話可唔可以有啲係可以 playful 少少，或者係或者係用一啲另外一啲角度去切入去講呢件事情啊？咁阿謙最後就俾咗呢份歌詞我自己好中意。我一嚟到嘅時候，我未睇份歌詞內容，我就同阿謙講話，我好中意個歌名。叛逆動物嘅意思係，即係都係講緊係我哋係呢個叛逆動物啊嘛，唔係真係直指有一隻動物係叛逆啊嘛。
係啊，即係講我自己。我睇嘅時候，我覺得呢個名好襯我，好係你嘅個反性。叛啊！你係，但係呢首歌一聽嘅時候，你應該同團隊收個 demo 已經覺得，喂呢個係一個 party feel 啊，好開心啊！即係呢一個New Jack Swing 嘅作品呢度想唱下啦，係嘛？其實嗰時同 Gareth 做最後呢隻歌嘅時候，我本來諗住做一隻比較 EDM 少少，好似類似以前 Usher Yeah 嗰個方向嘅比較 kind of 叫 disco 舞曲少少嘅一隻跳舞歌，但係最後種種嘅原因下啦，我哋就選擇咗，不如我哋做隻 New Jack Swing 嘅嘢嚟玩下，好似幾好玩。我話好似香港都好耐冇一啲好 New Jack Swing 嘅廣東歌，咁我哋最後就揀咗 New Jack Swing 呢個方向，咁就最後有咗半翼動物嘅 demo， 咁就其實都係冇修改嘅 demo， 收到翻嚟就好中意，然之後寫詞，然後就去唱。今次半翼動物嘅錄音過程都成，因為佢今次係喺我其實我由4月做舞台劇開始。去到啱啱原定嘅2.0，其實呢段時間都係枕住 keep 住由大 project 咁樣去，即係拍完做完失樂園啦，就做一個綜藝，然後就拍咗一套電影，然之後就越排2.0。喺呢段時間，我係中間用咗1個月內嘅時間，我係錄好咗3隻歌，然後3隻歌入邊其中係一隻歌就係半翼動。咁我覺得嗰1個月入邊，我覺得係非常之充實，因為我未試過咁樣1個月要去取一個進度，係要錄3隻歌。然後喺呢1個月係我真係覺得自己。終於似翻個歌手啦，做翻啲嘅嘢啦，都專心咁樣去錄音咯。喂，咁喺可能2026年個時間表會唔會都話，喂，不如有1-2個月係真係做歌嘅，專心匿埋做歌咁樣噶？會試過一次，原來咁樣密集式去取嘅時候，其實都可以逼到幾多嘢出嚟嘅。所以下一年都應該會採取用呢個方法，可能係喺幾個月內，然後係 pump up 可能係幾首歌出嚟咁樣。因為你哋一拍嘢啊，拍戲拍劇嗰啲搞個幾2個月噶嘛，同埋呢個輸出咧好緊要。啱啱聽到你嗰個語氣咧，係完全係興奮咯，即係完全唔會覺得攰嘅喎你。因為嗰時都唔識攰啊，係每一日等緊會修改一啲新嘅歌詞，可能少少，或者係每一次可能等新嘅編曲，或者同埋我每一次錄完之後咧，我都好期待嗰一日錄嗰個 version 可唔可以 send 嚟聽一聽。但係咧，我有時成日我又唔好意思問，因為我知道其實。第2日都會再錄噶啦，其實呢個聽嚟都冇乜話好大意思嘅。但係你翻去再做功課啊嘛，係咯，send 俾你啊，係咯。因為之前已經有一啲聲可以聽嘅，但我又成日心急啊嘛，心急。我可唔可以聽下今日嗰個啊？可唔可以聽呢個？係啊，咁我就成日都會咁樣去問啲監製，可唔可以聽下呢個？可唔可以聽下呢一個咁樣？唔緊要啦，Gareth 都成日合作，唔怕煩到佢嘅。知道你係咁嘅。喂，但係你收呢首歌嘅時候咧，即係譬如半翼動物啦、New Jack Swing 好90年代嗰個感覺，你會唔會都已經幻想埋點樣跳？使唔使好似90年代嗰啲歌咁樣有啲好 signature 嘅動作啊、舞步要配合咧？今次排舞嗰方面揾咗 Van J 排啦，都係並同埋揼嘅排舞師嚟嘅。咁啊，我今次其實我冇交代話要有啲咩好 signature 嘅動作喺入邊。我只係想食歌成隻歌係。即係舞跳落去係好開心，然後有嗰個 fight 我就 OK。只係有啲某幾個 kind of，譬如有啲副歌入邊有幾個有啲拍子，譬如啪啪啪啪啪啪，呢啲我好想好 emphasize 食到嘅拍子，我就會同 Van J 講咯。但係我就冇話特別好想要啲乜嘢 signature 嘅 move。因為我反而 feel 到咧呢種 New Jack Swing 可能係因為 New Jeans 嘅影響啦，群舞係好緊要，先可以體現到嗰種開心嘅感覺咯。同埋係今次喺呢個排嘅環節上，其實中間都有好多係。可以俾大家 freestyle 嘅位，咁呢隻舞其中一個我覺得開心嘅位嘅就係可以俾大家有啲位就真係唔使跟 step 去做，然後就自己可以 free 咗佢。咁我覺得可以喺當下享受個音樂，然後去 free 一啲自己嘅動作出嚟，其實都係另類嘅一種開心。正如好似 MV 裏邊有個彩蛋，就有個小朋友跳咯，係嘛？嗰個小朋友邊個嚟？介紹下喂。嗰個小朋友好得意啊！嗰個小朋友係導演團隊嚟揾㗎啦。點解會揾到佢咧？係因為導演俾咗一條片我睇，就係話我點解會揀呢個小朋友咧？就係佢睇咗一條片，就係嗰個小朋友喺一個舞台上面，得佢自己一個人嘅啫。佢就跳 breaking 喺度。我就話咁犀利，自己一個呢個歲數嘅男仔。跟住就喺一個都幾大嘅，好似一個大會堂嘅舞台咁樣啦。然後自己一個喺度 solo breaking，我就話：哇，佢好犀利喎！跟住我哋最後就導演就邀請咗呢位小朋友過嚟
幫我拍攝呢個 MV， 咁又好開心啊！佢嗰日佢令到所有我啦，同埋令到所有其他舞者都好開心，因為佢好可愛，亦都好大膽啊！佢即係我哋中間臨尾 MV 後邊咪就圍咗個圈，大家出嚟喺度 cypher 喺度跳舞，咁每一次都係佢出嚟先嘅，我哋係俾佢出嚟先，咁佢就同佢一齊跳，咁我哋喺隔離大家拍手，咁啊每次咧我都見到佢好落力喺度跳 breaking， 佢有落佢哋啊，跟住又倒立咧，我哋就覺得佢大家都話係咪好想有一個咁嘅小朋友咧？即係佢生出嚟一定要大家因為嗰日嘅 dancer 都女仔偏多啦，大家係母愛都係爆發出嚟嘅，即刻係。咁你啲父愛咧有冇爆發埋出嚟啊？我嗰日就我係忙住拍 MV。呢首歌未爸爸唔係好稱職啊？係咪未試過跳現場呢首歌？有冇呢個機會嚟緊睇到啊？嚟緊應該會嘅，因為會有簽唱會啦，12月好似係6號啊，唔記得咗，確實好似係6號。咁就有簽唱會係應該會有表演嘅。咁係咪表演呢首歌就大家到時拭目以待咧？因為其實好多人都以為我啱啱嘅2.0演唱會係會將叛逆動物帶上台，但係我就冇啦。今次我就帶咗釜山嘅呢個 Love Is On The Way 嘅釜山版，因為今年去釜山頒獎都係一個我覺得係2025年嘅其中一個大事件啦。對於我嚟講，咁我就嗰次能夠睇到現場表演嘅香港人都唔係好多，咁就所以特登想將今次釜山嗰個版本就帶去2.0度再做一次俾大家睇，所以就叛逆動物就唔好意思啦，叛逆動物嘅支持者，我哋下次再見。叱咤樂壇 Anson Kong 熱鬧樂壇。繼續有 Mirror 嘅 Anson Kong AK 喺度嘅，咁啊除咗咧 The Trip 嘅專輯咧，大家即將會得到喺手之外咧，你好多輸出喎，有呢個 The Game of Life 嘅 Blu-ray 都係喺大家預購當中，可以即將喺屋企再次睇到你上年嘅呢個演唱會喎。Yeah， 好開心可以第一個演唱會，然後可以變成一個實體嘅 Blu-ray 版俾大家可以再得閒嘅時候喺屋企再睇。喺製作之前，咁就我自己睇過一次，睇過一次又話點啊？你有咩感覺？你個 feel 係點啊？睇過一次，再睇一次嘅時候，我覺得，我自己其實幾大感覺嘅係，我好多嘢都唔記得咗啊！其實係咪掛住做 show 啊？因為即係 enjoy 喺個表演度。太忙，我太多嘢要記啦。我好多嘢，其實我再回想翻起嘅時候，其實哇，真係太快啦！嗰2日發生得所有嘢都。我自己個人又因為第一次嘅演唱會又夾雜住緊張啦，腎上腺素又好高，然後有好多嘢需要去記啦，好多舞好多歌詞要記啦，反而係令到我嗰日好多次好似好多嘢都冇好真係記咗入心咯。咁我今次再睇一次 playback 嘅時候，即係出呢隻碟之前，我俾自己重新再翻去多一晚，我用一個第三隻眼嘅 kind of 表演者嘅觀眾角度身份去睇一次呢一個 show， 跟住我都覺得真係好攰，太多嘢，你啲 show 不嬲都係咧，特別係去到 breaking 係啊，揈小組嗰個真係好癲添啊，係即係跳成差唔多30分鐘、20幾分鐘，真係好辛苦。呢個呢個2.0，我哋臨尾住再跳多一次呢個 opening 啊嘛，因為我哋嘅 opening 有少少嘅音響故障。係。哇！落嚟之後真係，因為我自己你仲要喺個台度話咧，你想去遠少少，可能澳門啦，可以食個葡撻啊嘛，玩多次個 show。你應唔應付到噶？我即係去邊都冇所謂嘅，即係我覺得得嘅。講真，你要開就點都一定應付得到嘅。但係嗰日落咗台之後講住咁講，因為做1.0嘅時候係半年前啊嘛。係啊。咁差唔多半年後再做呢個 show， 大家都生咗人，老咗1歲之後，體感好似唔同咗喎。爭咁遠啊！嗰半年。不過唔係重新 pick up 得好玩嘅，即係同呢班兄弟咁樣一個團隊。最後嗰個 opening 真係大家係。都睇到大家連連舞者們 dancers 都係最後嗰個 opening 係去盡啊！我哋咁樣完咗之後，我哋慶功啦，咁啊同舞者大家咁就影相傾偈，聽到啲舞者佢哋自己講話，又話出去 opening 最後跳嘅時候，大家開心跳就 OK 嘅啦嘛，隔離嗰個老大到有風啊！即係搏晒命，係啊，因為嗰日真係最後嘅一個 moment 啊嘛。雖然係話係叫做 opening 嘅，但係擺咗喺最後，我哋重新再做多次，大家換翻晒。唔係雖然佢係一個 costume，但係唔係最正式嗰個 opening 嘅 costume。我哋着咗最尾嗰件 T-shirt，咁嗰個感覺，我自己感覺啦，好似大家翻去排舞房去踩台咁樣啊，大家好開心，好 enjoy 咁樣。嗰次係我自己覺得啦，係跳得最開心嘅一次嘅 opening。even 喺排嘅音樂嘅時候，因為大家就係將最後嘅嗰個力量都俾晒出嚟咯。我哋又係 artist 又係 dancers 都係，
即係我同佢哋一齊臨尾跳嗰個 party walk 嘅時候，喺出面係飆到個台震嘅，每一下揼我哋，即係大家嗰個力量嗰個腎上腺素去到最後都係好強大，然後落到台大家都散晒。其實就係要呢一種咯，所以先至可以好忙咁表演啊嘛。咁你喺你自己重溫翻呢2晚嘅時候，對 Game of Life， 你覺得哇真係最投入嘅一個表演一首歌係邊個片段啊？記唔記得 AK 自己？我覺得係同 Len 一齊跳舞嗰一 part，即係因為嗰一刻係我好開心。首先好開心佢願意由 LA 咁遠過嚟同我一齊站喺呢個台上面同我一齊跳。同埋同佢有好過往嘅一啲感情因為由好中意睇佢哋跳舞，然後開始跳舞，然後儲錢，人生以前第一次去 LA 就想去揾佢哋去上堂，到入行有機會去揾佢去排舞，去 LA 揾佢去拍 MV， 再去 show， 可以有機會同佢同台一齊跳舞。呢件事對於我嚟講實在太唔真實，太夢幻啦，同埋太大啦，太夢幻啦。所以我自己係擺呢一個，我睇嗰一批嘅時候，我自己都好留心，同埋再望住 Lando 嘅時候，我自己都覺得好開心。我都有即係我自己都會 save 留起呢一隻碟，然後我即係有機會再去美國嘅時候，我都會將呢隻碟送俾佢。咁就係咯，我自己最深刻就係呢其中一 part 就係呢一 part。係你話個 show 好忙我好攰啦，咁你又覺得有啲咩地方係做得未夠好嘅？如果今年真係有機會做多一次呢個 The Game of Life， 一定做得好。如果再做得好啲，我第一個諗到嘅話就係我嘅身形咯，同埋我嘅體能咯，我一定要再做得好啲。因為上一年真係你問我自己，我對我自己嘅身形係唔滿意，同埋我嘅體能。因為嗰段時間，大家都知我嗰段時間比較瘦，然後排起 show 上嚟，我已經好想盡力去將自己豐肥變大隻，但係因為排嘅嘢又消耗得好大，所以我根本就肥唔到。即係依家咁樣講話肥唔到，好似啲人會講哇點解咁？唔係啊，瘦底要練大隻好難，真係肥唔到。係啊，飲食有控制咧，增加好瘦。你哋上一年你每一次你哋見到我嘅時候，你哋都話哇你又瘦咗，你又瘦咗，你又瘦咗。即係我都唔想噶，但係上一年我就係因為好多嘢我都兼顧唔嚟，然後又要開 show， 然後好多嘢都忙，然後要去記，然後我就唯一係身形佢呢一 part 我真係管理唔掂，就係維持冇俾自己再太瘦。咁所以如果有機會再喺身形上即係自己體能上，因為呢個係 kind of 包含埋你嘅健康噶嘛。係啊。咁希望即係希望個人嘅狀態再健康啲，體能好啲，大隻啲，咁做嘅嘢，我覺得喺其他嘢一定係會有加成嘅。係嗱，今年呢一張 The Trip 嘅封面嗰啲相就應該 OK 呢個身形係嘛？夠大隻啦係嘛？滿意啦係嘛？嗰個大隻同埋你個體能好係兩回事嚟，即係都外表上好睇，同埋最後尾喐到係兩樣嘢嚟嘅。係咯，再有機會開 show係要多啲時間，要預埋體能啊，或者真係飲食啊、操健身嗰啲嘅咯，係咪啊？即係唔係淨係排舞唱歌咁簡單啦？係啊，我其實枕住依家開始，其實都 keep 住做翻運動啦，因為啱啱完埋，其實都唔係完咗綜藝，完咗今年拍邱導演嘅嗰套戲之前，我唔算 schedule 好忙嘅，我都開始俾自己係regular 地去開始做翻運動，因為呢樣嘢其實係真係唔可以 be rider 嘅，你冇得玩臨急抱佛腳嘅身形呢樣嘢，真係佢一個真係一個持之以恆嘅一個，你真係最好就 daily 去做嘅一件事，令到你個身體有嗰個 keep 住嗰個狀態。即係如果你真係淨係為開 show 之前嗰2-3個月去操，你一定係會好辛苦。同埋我上次試過就係你因為你嗰2-3個月你唔係淨係操身體㗎，唔係你仲有好多嘢其他嘢要做㗎，你要排舞，你 band her， 你要開會，你要諗好多其他嘢，你要試衫，你要整其他嘢，你根本就唔可以，你冇可能係淨係2-3個月專心操身體。所以所有嘢加起埋上嚟嘅話，不如就係早啲平時打好少少個底。因為我喺呢個臨急抱佛腳嚟講，其實屬於專家嚟嘅。咁喺呢幾年嘅經驗之下，我發覺喺身形方面係真係唔可以，係保持 keep 住大家日日做運動，身體健康係最緊要。收到晒 AK 嘅呢個個人管理咧，就有呢個承諾啦。其實咧喺 Mirror 當中咧，膊頭有花嘅 AK 可唔可以都為我哋介紹 DNA Is You 呢首新歌呢？個 MV 好開心喎，好好睇啊個 MV。你哋有冇一齊去傾嘅時候話，大家好多片掉出嚟，你知你嗰啲有陣時跳舞又會加啲電影周星馳啊，唔知咩嗰啲動作落去噶嘛，你好多 ideas 噶嘛。呢個今次就全權交晒俾導演啦，因為佢準備晒大家要做啲咩角色，同埋好多唔同嘅經典廣告已經好富啦，所以就都輪唔到我哋有啲咩創意可以加入去，所以就嗰日係呢首歌好開心啦。首先 DNA Is You， 咁成個 MV 氛圍出嚟都係好開心。我覺得好耐冇拍過一個
即係純玩嘅 MV 啊。因為今次跳舞部分雖然佢唔係冇啦，佢只係跳咗 chorus 嘅部分。咁其實其餘部分咧都係交晒俾佢做我哋嗰啲做戲啊、廣告時段。咁其實玩嗰啲拍嗰啲其實好開心㗎，我哋即係大家反而嗰啲就會有少少其他嘅創意出嚟，大家會諗住惡搞下一啲以前睇過嘅廣告，因為大家都好熟嗰啲廣告啦。咁最後導演係有制止我哋嘅瘋狂嘅。有啲咩度咗係本身做唔到㗎啦？或者你哋自己加咗落去，又後尾導演抽翻走，應該好多你成班都寫定好多嘢。Lockman 嗰個染頭髮嗰個 shot 嚇，咁開頭咧，我哋係諗你講起都開心。導演就叫我哋控埋去 Lockman 度，咁啊 Man 就自己 lip sync 喺度唱啦。其實開頭係大家係會再過分啲嘅，即係幫佢捉下膝啊，即係爭在未錫落去嘅咋。咁啊大家就瘋狂到搞到 Lockman 係會爭少少咪唔到嘴，咁導演就會叫我哋收斂下啦。但反而呢啲 NG 位應該剪落去係幾好笑，幾好睇。BTS 咪好睇咯，佢哋個。所以今次係一個好玩嘅經驗嚟嘅，亦都係慶祝你入行7週年啦。咁呢首歌暫時都係睇下幾時可以睇到個 live 咯，係咪啊？你哋都係應該籌備緊一啲 live，係可能呢個年底都會有啲表演㗎，係嘛？大型嘅演出啦。係有閃避球啦，閃避球係會幾時玩啊？閃避球？係我膊頭有粒花嘅，我講嘅。我諗緊講唔講得啊？我諗講得啫。你可以嘅，係咯，閃避球係即係同有表演嘅 fans 嘅聚會嚟㗎嘛，7週年聚會。嗱，我承諾大家係今年之內，大家一定會聽到我哋 Mirror 出嘅2首新歌，一定會唱俾大家聽嘅。我承諾大家今年之內，即係手足同埋 DNA Is You 係呢2首歌係咪？係好收到晒，係冇錯，大家係今年會聽到 live 嘅，收到晒入 AK 數啊！跟行添即刻。如果冇嘅話，就下一年都一定會有嘅。